知咩叫 typecasting 噶啦？角色定型咗啦。用你覺得我啊似係一個做開乜嘢角色？ MK 妹黑社會嗰啲，我覺得你真係似係嗰啲男神啦，陽光嘅男孩。多數都係做黑社會，打直行入去，打橫送翻出嚟嗰啲。但係我通常接到嘅咧就係黑社會大佬隔離嗰個女朋友阿大嫂同埋騙徒啦。你有冇諗過點解佢哋咁中意 typecasting？極端少少啦，我揾個導遊，冇嚟揾個好大隻噶嘛。特別係電影啊，快啊嘛，特約甚至乎臨時嗰啲，一嚟就埋班，你就要係嗰件事噶嘛。依家好多問題就係外表似就夠㗎啦，冇戲㗎。冇足夠嘅經驗同埋能力去應付好多問題，人生咗出嚟啦。唔係應該一嚟到我哋覺得呢個人好適合做呢個，但係原來佢冇戲，佢乜都唔識個素人嚟。10蚊創造理想快餐係世界各地重口味嘅食物。你而家個底有10蚊啊，主菜4蚊、3蚊、2蚊、1蚊，配菜咯喎。我食過飲品1蚊真係唔得喎，即係你見到個樣已經知道，哇呢隻嘢唔食得啊！你有冇見過人哋食曱甴？如果食到隻曱甴乸咧，你咬爆埋佢啲蟲卵就係咁嘅感覺。